manager 問我唔食啊，你幫我買杯波霸奶茶翻嚟啦。可能真係因為 COVID，因為我哋 grow up 嘅時候好多時間都係 COVID，咁我哋呢個 DWIT 嘅 series 咧，其實係想多啲了解唔同 generation 啦，咁想 specialize 喺 focus 喺 Gen Z 一 part 嘅。咁其實我喺呢段時間都有同唔同 Gen Z 嘅朋友去傾偈。咁有一個共通點就係我 kind of get 到嘅就係佢哋覺得傳統嘅 mindset 唔一定係好適合佢。例如朝九晚五嘅 working style。咁我想聽下你點諗呢件事？其實點解我會一開始想做生意，就係我知道朝九晚五我自己會唔中意啊，因為首先係好攰啦，跟住冇自由啦，跟住如果我朝九晚五我想打波就打唔到啊，再加我覺得係有啲屋企人嘅影響嘅，因為我屋企人都係做生意啊，咁所以變相即係總之就係好中意做生意去搵錢咯，跟住即係個 game 我好中意個 game 咯。但係你唔會覺得喺一個 let's say corporate life 係咪朝九晚五，你會學到一啲 structure， 你會學到 discipline。 我都聽過啊，就係我記得嗰陣時係我媽咪嘅朋友同我講話你就算你想做生意，你都要可能返下啲工，然後理解下人哋想即係近你個 structure 係點，你先至可以返㗎嘛。咁呢個咧，咁你諗下，其實係咪同睇 YouTube 好似啊？我唔會否認。因為你都係睇人哋做咩，然後但係你都要實踐喎，自己再出去實踐喎。咁你遇到個困難都係會遇到喎。點解我學得最多嘢啊？例如賣鞋就係我去做啊，我去做我先至學到，我去做我先可以 build 到啲 connection。我點樣可以 negotiation？我點樣可以即係個 art？我點樣可以去 like 我俾你贏我呢一次？但係 in the long run，I'm gonna win。呢個我覺得好好。我 share 少少啦。咁我爹哋都係做 business 嘅。咁其實佢成日都同我講一件事，就係俾人呃唔緊要，佢呃你唔捨得㗎。咁你就會記得噶嘛。即係你記得你俾人呃過，你點樣俾人呃 ？Next time 唔好俾人再呃，係咪？即係其實係 similar，similar 係啊。所以就係冇諗住要返呢一個朝九晚五。但係我諗好多 Gen Z 嘅諗法，因為我諗而家因為 social media，所以因為我哋好中意睇 reels 啊，嚟年輕一代，即係我自己都包括，我有時候都會shit 錄下都好耐啦，錄咗係。咁但係我覺得嗰啲 reels 就有啲可能我自己睇到啲內容啊，即係好多一係咧就係去 party，跟住就you're in your 20s，so like 如果你而家唔做 like when you gonna do it， 跟住一係就係去 travel like 環遊世界去睇唔同嘢。喂，其實係真係冇問題啦呢樣嘢，但係即係我諗好多人都係因為呢啲嘢睇到人哋去做呢啲嘢去選擇就跟住，但係就冇自己諗過可能自己真係想要啲咩，又或者人哋可以做到呢啲嘢去背後可能佢做咗好多嘢先可以有呢一個享受啦，但係即係我哋就會 neglect 咗，然後就我諗個 perception 係有啲錯，as in 我唔係話 Gen Z 係錯，反而係 let's say as a millennial looking in， 或者一啲 boomers looking in， 可能佢哋會覺得，喂，佢哋成長嘅時間就係咁樣咯，即係朝九晚五 structure 係咪？跟住你要 obey 係咪？你要 respect，咁但係去到呢個年代，其實我成日覺得 information is flat。information is flat 嘅意思係我今日坐喺度，我知道個世界發生緊咩事。因為頭先你講啦嘛 ，social media、YouTube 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你可以 absorb multiple source of information，係咪？咁而你點樣去 leverage 你學到嘅嘢去 showcase 出嚟係另一件事。咁好多人會覺得sure，Gen Z 成日都話唔想返工啊，我唔認同，而係佢哋睇嘅世界同我哋睇嘅世界其實已經唔一樣。再加埋 AI，like the world is different， 係咪？即係我要學 coding，sure， 但我識個 foundation 已經識㗎啦，我就可以整到成個 app 出嚟，因為有 AI 嘛，係咪？我想學下點樣 build 一個 brand，
我喺 AI 我用 ChatGPT 我打晒成個 prompt 出嚟，佢俾晒成個 structure 我跟住就得噶啦。咁但係有好多可能有一紮俾人誤會嘅 Gen Z 係佢哋未必會 execute， 未必會行出第一步。但係我揾你嚟傾係因為我覺得 I've seen you taking multiple first step。我覺得呢個同打波有關係㗎，即係打波嘅 mentality 絕對係有影響呢件事嘅。點樣去 always improve 咁係咪？咁你揾到個 foundation 出嚟，你揾到個 blueprint 咁點啫？你唔做你都會識㗎。你整呢件衫就係唔同嘅廠原來有唔同嘅問題。咁你點樣去one by one 咁樣去 tackle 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可能唔同 generation 對 Gen Z 嘅誤解。又或者我覺得佢哋會覺得我哋成日貪平，係都有機會咁諗，因為但我揾唔到解釋啦。而家貪平，我可以同你講啊，唔係 Gen Z 貪平，我都貪平，即係我喺你嗰個年紀，我都係一心諗住打波嘅，係咪？我都係讀大學暑假翻嚟香港做 internship，sure，but I still party hard at night，you know，right？ 即係 you only live once，YOLO， 你要 only in your 20s once， 你而家唔做，你其實冇機會做。好似我去到我呢個年紀，而家有個小朋友，即係我有 certain timeline，I need to go home because 我要照顧佢，我嘅 responsibility 啊嘛。喺你未有嗰個 responsibility 嗰度，你係應該 enjoy life 嘅。但係 enjoy life 嘅過程，你點樣去 constantly improve yourself？ 我覺得呢個先係個重點，係咪？而呢個係我見到你嘅嘢咯。但我其他 Gen Z 我唔夠膽講，係咪？咁但係 I'm sure they have something in mind。咁 OK，so 到我問翻你。好啊。即係喺唔同 generation 望我哋 Gen Z，可能有好多唔同角度啊，好多唔同 flaws 咁樣啦。咁你覺得我哋啊？呢個 very good question。我 respect 你哋，我 respect，但係 at the same time，有啲位我 understand 點解唔同 generation 會，例如我有啲同事會同我講，佢老婆屋企，佢老婆公司啲 Gen Z 6點放工就放工噶啦，係啊。咁但係可能我哋呢啲 generation 會覺得，老細未走，我唔走得噶，係咪？跟住我 share 個 story，呢個 story 我覺得值得 share 嘅。我有啲朋友嘅公司啦，係咪？佢哋開會開到遲咗，咁咧個 manager 就問大家，咦，我哋今日 overrun 咗個會，咁不如就出去食啦，係啦，出去食我哋一齊食啦，或者我哋買外賣翻嚟啦。跟住就問你識個 Gen Z 啦，問 Ethan，你出唔出去食啊？定係想買外賣翻嚟啊？跟住你知唔知佢嘅回覆係咩？佢嘅回覆，我唔食啦，你幫我買杯波霸奶茶翻嚟啦。OK， 應該係女仔嚟嘅，係啦，係啦，即係 OK。可能 from 呢個 conversation， 你會覺得冇乜問題啊？你覺得有冇問題啫？我覺得冇乜問題。你覺得冇乜問題？咁如果係一個老啲嘅 millennials 或者 boomers 會覺得 manager 問你出唔出去食，其實 in a way 係講一係你幫我去買，係咪？或者我哋一齊出去買翻嚟，而唔係我唔去食啦，你幫我買杯嘢翻嚟。我就會 OK， 係會有少少唔 appropriate 嘅，但係咧，我諗即係我個角度又好似同你有即係可能我第二個角度我就諗，可能佢同我出去食，可能就係有一個機會可以嚟，可以即係可以俾佢更加認識我，跟住就可能有啲咩 opportunity 咁樣。嗱，呢個就係一個有 growth mindset 嘅人，但係嗰一刻嗰個 manager 就會覺得有冇搞錯？點會係？即係你話你唔出去食就算啦，或者我自己買外賣就算啦，而係你幫我買杯珍珠奶茶翻嚟，即係喺嗰個 feel， 即係你明唔明？我明。唔係話 Gen Z 唔好，但係有啲位個 freestyle 可能 freestyle 得太犀利，某一啲 generation 未必會接受到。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very good example on 其他 generation 望 Gen Z 嘅嘢。咁你問我係好定唔好？可能佢有好多嘢想做咧。即係可能好多嘢未做完，或者啱啱開完個會，有啲嘢想 follow up， 係咪？咁但係如果佢今日係個 manager， 唔會，即係如果我係你 for example， 如果係你係個 Gen Z， 我可能會咁講，啱啱開完會，仲有啲嘢想 follow up， 我唔出去食啦。
如果經過可唔可以幫我買杯珍珠奶茶翻嚟？即係咁樣嘅 delivery 咪舒服好多，係啊。但係佢係第一句就係、幫我買杯珍珠奶茶翻嚟就得啦。但係我覺得未必一定係關 Gen Z 事，因為大家後生嘅時候，你未我唔知啊，可能當佢啱啱出嚟做嘢，咁可能佢就係唔知即係上司下屬咁樣嗰啲規則，但係可能係唔同 generation 都會有，咁大家都會啱啱出嚟做嘢個。會嘅，但係我都幾肯定，我真係唔知啊。其他 generation 未必會講呢句説話，可能係買其他嘢翻嚟食啊。即係佢未必會，佢可能自己落去買咯。係啊，但係就唔會叫個上司去買。所以呢個係真係 interesting story to share，right？ 即係日常生活中我哋會聽到呢啲嘢咯。咁你問我係咪 Gen Z 唔好？我唔覺得咯。但係 in a way， 但係會唔會有其他方法去表達？未要幾個例子，即係回答你個問題啊！即係我覺得我好欣賞 Gen Z 有呢個諗法，同埋佢哋有呢個能力去自己去創造好多嘢，因為 information is flat。但係同一時間可能有啲人情世故。workplace respectfulness 係咪？可能嗰啲位會 off 少少咯。我覺得即係我當歸類呢一啲都係 communication skills 咯。可能真係因為 COVID，因為我哋 grow up 嘅時候好多時間都係 COVID，咁我哋 true 最應該成長嘅階段，即係除咗大學嗰幾年啊，即係我大學嗰幾年啊，但係我中學，例如我中學就係我中3到中5呢段，即係理應就係成長都幾快時間啦，但係我就都係塞喺屋企。所以你中3到中5都係 COVID 時間。我係冇住咯。OK， 係有關係㗎。我覺得 COVID 係有影響，係有啲關係。係不過我都係澄清，我唔覺得 Gen Z 有問題。係啊，我覺得係 goes both ways。人哋覺得 Gen Z 有問題，Gen Z 可能覺得人哋有問題，係咪？但係同一時間，我哋有冇諗過點樣同 Gen Z 去 communicate？呢個係另一個 point of view 嚟嘅，係咪？In a way，你哋可能會覺得你哋咁有 experience，你哋應該識得 handle 我哋呢一啲新入嚟社會嘅人，係咪？但係你哋做唔到咯，好，即係所以我會覺得it goes both ways，係啊。即係喺我嘅 communication 嘅 Gen Z，我會想聽你哋講咩，我會想 understand 你哋嘅諗法，而我再去 adjust 我個 mindset，而唔係完全就你哋，但係我哋有個 middle point，係啊。which 我覺得係幾好，因為即係我自己屋企人唔係啊，即係我自己屋企人都係好 open-minded，好 supportive 啦，所以我先可以做咁多我自己想做嘅嘢啦。即係我真係好 grateful for 我有嘅嘢啊，所以係，但係 which 我見過好多，例如當我屋企人啊，我唔同朋友嘅屋企人啊，跟住佢哋屋企人都係好 like 好文質、好固執咁樣，跟住覺得自己啱晒 which 我覺得係，即係佢唔會 open to listen，我覺得係幾難去溝通咯。即係我哋當我哋 Gen Z 嘅角度，跟住我哋就會算啦，我都係唔想講啦。跟住講完佢又唔明咁樣。其實咧，我覺得真係唔係就係 Gen Z 嘅。我28歲打甲一，其實我打甲一嗰陣時候，我爹哋都係 constantly 同我講：你點解仲要打波？你明唔明？即係咁，我覺得我28歲，我已經有份工，我朝頭早返工，我夜晚自己打波，係我個 choice 啦。但係我可以講 tough love，係咪？但係同一時間佢會覺得你應該將你嘅 energy 放喺其他嘢度，係咪？咁但係每個 generation 都會遇到呢啲問題，而只不過我覺得 Gen Z 係太 digital native，係咪？Information is flat， 太多資訊係太容易去吸收嘅情況下，其他 generation 根本都唔夠快，都唔夠你哋快，係咪？你哋諗得出做得到，而我哋可能係要諗完要做 research， 仲要諗下 risk， 你個 responsibility 喺邊度，係咪？賺唔賺到錢，對你有冇幫助，先至去做。所以我係欣賞你哋，我係 jealous 你哋嘅。但係咁，我又覺得我自己好似如果咁樣講又唔係好 jealous，因為我都會諗下究竟我呢一個，就算我賺唔到錢，佢帶到嗰啲咩 positive 嘅 impact，
俾我先至去衡量我做唔做呢樣。咁我覺得好多 Gen Z 都係咁嘅，係啊，只不過佢哋未必表達出嚟，係咪？即係同一時間，因為你屋企比較 open，可能你會表達得多啲，但係有啲係屋企人可能比較文塞嘅，你講少啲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係 give and take 嘅，係。仲有其他嘢想問？係你啱啱問我我做即係自己，無論係買鞋又好，打波或者 clothing 咁樣啦，跟住嗰啲 struggles 啊，咁我就想問翻，咁我哋而家 DWIT 啊，咁你點解一開始會想做 DWIT 呢樣嘢？即係你即係自己本身做 tech company 啊，跟住點解會想無啦啦 start up 一個 DWIT 嘅 channel 啊，去做 podcast 啊，同埋你中間有啲咩 struggles？如果我用一句説話去 sum up 就係、我做 DWIT 就係想好似同你呢人傾偈，即係最終嘅 concept 嘅咩？咁但係我講多啲嘅就係頭先我 share 咗啦，我28歲打甲一，你會諗下喎 ，OK， 再 rewind 少少啊，嗱你喇沙嘛，我都係喇沙，咁我嗰陣時候一齊打校，即係大家都係打過同一個校隊㗎啦，係咪？跟住我哋嗰陣時候有 Nike League，我係16歲 Nike League 嘅 first round first pick， 即係 in general 嚟講，你係 within 嗰個 age group 要去到 top，係咪？跟住去咗外國讀書，跟住翻嚟要做嘢，跟住28歲我先有機會重新去追夢，去打波。我一打咗6年，去到我差唔多34歲，off season 打 C League，斷咗條韌帶。我諗呢個係好多人聽到都會覺得有冇搞錯？即係你話你打甲組斷都 make sense 啊！你打 C League 斷咗條韌帶嘅，我斷咗條韌帶之後，我開始做我嘅 recovery， 我就開始有呢個諗法，就係我想 document 成個 process， 因為我係咁辛苦去追夢，但係因為一個 wrong step， 係咪就斷咗？咁成個 process 係好耐啦，我用咗2年幾時間先而家開始打返波。咁但係 in between， 我覺得人生有好多高高低低，其實你身邊嘅朋友都可能會經歷同一件事或者唔同嘅嘢，但係有同一個 impact to their life，right？ 咁我想透過 DWIT，which is do whatever it takes， 去 share 呢啲唔同嘅故事咯。因為我覺得 authentic 嘅 story 喺而家呢個社會係好重要。因為你 IG 見到嘅嘢可能都係 success， 係咪？你擺咗嗰啲嘢出嚟，但係其實頭先你講嘛，我去到呢個位之前，你知唔知我經歷咗幾多嘢？你今日如果你個 clothing brand 係 become very successful，people will only look at 你個 wow how successful it is， 但係佢冇諗過原來你經歷咗咁多嘢先去到嗰個位。但係呢個 learning 其實係好值錢嘅，係咪？我唔係講緊金錢上面嘅值錢喎，係 inspiration 上面喎，係咪？我同你傾偈，我希望我可以俾到某一啲 inspiration 嚟，過你日後嘅發展。同一時間，你做緊嘅嘢都 inspire 到我喎。其實呢個就係 DWIT 背後嘅 mindset。咁 struggle 咧就真係好多嘅。嗱，例如我哋做今日呢啲嘢，我都要 prep 啦，係咪？我做每一個 podcast 我都要 prep 啦，prep 完錄完個 podcast 又要去重新睇啦。我一條 podcast 我可能睇10次以上喎。跟住再諗下邊啲位係去剪翻出嚟 highlight 啦，點樣去再放其他 content 落去，再整得好睇啲啦。跟住又諗 branding 啦，係咪？又點樣 execute 啦 ，marketing 啦，好多嘢。跟住做唔出嚟冇人睇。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point， 即係冇人睇。但係即係因為我自己我都有拍我有個 page 係 World Project 啦，就係我記錄自己練波咁樣啦。咁我一開始咧就有朋友幫我拍，跟住幫我剪，咁我就未識剪片，我唔知剪片有幾難幾辛苦。但係到後尾咧，我就諗住學多個技能，我自己學，跟住自己剪啦，跟住就知道呢樣嘢好難啊。但係咧，我一唔 link 自己 personal account post 咧，我啲 feel 就唔高啦，低啦，直頭係即係又唔可以話係低嘅，但係唔係即係同我 link 個 personal account post 嘅 feel 係唔一樣啊。跟住 likes 又唔多啦，之後就會有啲 struggle 啦。但係我睇過一個有個人
IG 唔知你有冇聽過 Gary V 哦，有，佢係真係幾好，跟嗰點解我識呢個人咧，就係、我好大嘅 mentor 啊，係 Toto 啊，唔知你知唔知 Toto 波，佢即係我好多唔開心啊，好多 struggles 啊嗰啲我都係同佢講，跟住佢去嚟俾 advice 我，然後 guide 我點樣行啊，跟住佢就 send 咗，即係例如有啲 advice 就佢會 send 咗 Gary V 嘅條片咧，即係介紹咗 Gary V 呢個人啦，咁我就睇咗有條片就係講話咩，可能你個 IG 而家100個 follower， 跟住咧100個 follower 就係咁樣成班人，跟住700個就係即係已經圍住晒咯。其實唔可以話少咯，只係你冇諗過呢個 amount 嘅人去 follow 你，即係去關注你，去睇你做嘅嘢。其實已經你有好大堆人去睇住，咁其實已經係好好，唔一定要俾世界嘅框架就係10K 藍剔100K 1 mil 先至係好好。其實你100、200、300已經係好大 crowd 人，所以其實我絕對我完全 resonate， 因為點解咧？喺我嘅 DWIT journey 啊，而家我1月開始做嘅，而家做咗8個月、9個月啦。8個月。Sure， 有好多時候冇人睇，亦都有你頭先講啊。我 link with my 即係我 collab with 我自己嘅 IG， 咁就會多啲人睇啦，係咪？但係我單獨出就可能有時候個 view 數係100、200，甚至乎50，係咪 like 可能得幾個？即係你會好 discourage。但係當你無啦啦收到個 DM，係同你講話，Hey， thank you for sharing that， like I just went through that，thank you for inspiring me。嗰下你會覺得值，即係我唔係話要 influence the whole world，有一個人 respect 或者一個人 respect what I'm doing，I'm good，I will keep going，係咪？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 struggle 裏邊，但係我裏邊揾到嘅少少嘅 highlight。我都 resonate， 因為就算有啲片冇人睇啊，但係咧，即係我都收過一啲 DM 就係喂繼續打啊，即係你影響到我，你 impact 到我，哇！其實即係我諗翻我點解 start 呢個練波嘅，即係其實一開始咧最初衷就係第一就係想遲啲出個 clothing brand 可以 promote 到啦，因為我自己做嚟練波啦。第二就係可能可以 inspire 到其他人，咁即係我冇諗過，即係就算呢個 amount 嘅 follower 都可以有人可以同我講你影響到我，跟住想你繼續做。其實呢個就係個目的咯，即係我覺得最大轉變就係由一開始想打到咩 level 去到淨係想 inspire 到人。其實我覺得呢個已經係最重要嘅。我記得我有留個 comment，keep going don't stop， 即係嗰啲啦。因為I respect， 因為我亦都明有幾難。to wrap up 啊，今日其實我哋喺呢個 conversation， 我真係覺得我 actually learned a lot from you。Same， 係因為我哋雖然識咗都四年噶啦，我哋攞埋一齊冇所謂，係咪？但係冇坐低傾過偈嘅，係咪？同埋我哋冇機會係咪 heartful conversation。而今日我覺得我一開始已經講 I respect you， 所以我覺得今日喺你身上，我明白其實可能 Gen Z 唔係大家心目中諗嘅嗰種心態，而 they are actually a lot deeper， 係我哋唔明，或者冇機會去了解咯，因為我哋嘅 mindset 就係你哋懶咯，係咪？但係其實唔係你哋懶，而你哋 you guys know how to work smarter，not harder。Agree？ Yeah， 係啊，我覺得呢個好重要，而我都係學緊呢啲嘢。係啊，所以我覺得今日係 very fruitful 呢個 conversation。咁我俾你嘅唔係 advice，but my feedback to you is continue to do what you're doing。You know， 我希望見到你有一日喺唔同嘅舞台打波，係咪？亦都希望見到你嘅 brand 越做越好，係咪？Like 你嘅 brand launch，I will definitely support it because it's a community。我覺得一個 community 好緊要。係，我見到你都想 build up 一個 community， 即係 build up 個 community。咁我覺得我哋大家都係 different community，but 係有 overlap 噶咯。係，it's a bigger community，especially 喺呢個地方係咪？同埋我哋有咁多唔同嘅師兄師弟嘅 relationship，即
即係唔係淨係中學，其實大學都係，即係我個 master，我而家 doctor 都係經大，所以其實 in a way 係其實幾 align。同埋一個 bigger community，like spread love 都好過。Course， Yeah，cause 我覺得太多氣。喂，你要諗下，我個仔啱啱出世，one day they're gonna look up to you。其實個年紀係差唔多噶，我大你。我唔知講咩。嗱，你諗下，我而家大你19歲嘛，我37歲啊，我大你18年啊嘛，係咪？佢而家0歲，你19歲啊嘛。Yeah，其實係37。係啦，所以 when he is 18 19，你就係我呢個年紀咯。到時我幫我。係啊，其實 maybe you know that's the goal，that's the goal。Yeah，we'll see。好啦 ，thank you。咁你想知道我哋今日傾偈嘅內容係咩？就 follow our channel，follow our page。See you next time。記得 subscribe。